沙田，咁佢照顧啲乜嘢㗎屋企？照顧有2個小朋友。2個小朋友，係。即係4個人。 4個人係啦。咁咧你都要自己買餸煮飯嘅。係。咁你識煮啲咩餸啊？食啲豬肉啊、炒菜啊、煲湯啊、煮飯啊。咁你識煲啲咩湯啊？煲蘋果湯啊，煲雞湯啊，煲蝦雞湯啊，仲有嗰啲木瓜湯啊。咁你都係自己落去買餸，自己太太會唔幫你手啊？唔幫㗎，我自己唔幫嘅，你自己搞掂晒㗎啦。係。咁嚟緊你想照顧啲乜嘢啊？我就係照顧老人家。你想照顧老人家，咁如果放假唔係放星期日，你可唔可以啊？可以，禮拜六都得。禮拜六、禮拜日都可以嘅。可以嘅。咁如果僱主話唔放假，補翻錢俾你，又可唔可以？可以。咁你食唔食豬肉㗎？唔食㗎。唔食嘅，但係你會煮係咪？係。咁你驚唔驚狗啊？少少啊。少少，咁如果細隻狗又驚唔驚啊？可唔可以？唔中意狗嘅，好驚。OK，咁如果公公婆婆推輪椅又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可以嘅。唔該晒你姐姐。唔使客氣。